哇！呢個樣真係好病，有病，有病。對上嗰條片呢，就係我喺加拿大放煙花，諗住記錄下啫。原來我由嗰條片我由私人改為公開之後呢，都有人睇喎，有10幾個人睇，唔係多啊，但係我發覺原來即係求其拍完片，原來有人睇喎，或者可能撳錯咗撳咗。好耐冇試過病，點解揀今日病會拍呢條片啊？真係咁啱睇到嗰條片有人睇，先至求其出嚟鳩一拍。即係我呢個 account 呢，我有喺 YouTube 啲 channel 度有留過言，嗰啲飲食即係教人煮嘢食啊、炒蛋啊、煎牛扒嗰啲。咁其實我自己本人都做呢行做咗好耐嘅，10幾歲啦呢行。咁嗰陣時喺加拿大亦都係去公幹，咁係咯，做一個飲食從業員，都係由香港做到地球另一邊，覺得都係幾好嘅，係感恩嘅，靠少少運氣啦，都有努力嘅，咁亦都睇上網啲人教煮嘢食，都有一啲相對性自己嘅睇法，我都有 comment 過，咁有好有唔好啦，大家都係討論下嘅，但係可能即係有啲嘢，即係大家討論嘅時候會有啲火花，有少少摩擦性嘅，咁梗有㗎啦，返工好咩又點都有啊！喂，下次再吹水，唔知講咩病。